佢咧個質感咧好綿密，好鬆化。你唔係響咗你？我已經冇晒自信心啦，我以後都唔揸車㗎啦。你又唔揸車？成家人係咁樣踩我，放低佢當車神家，幾驚啊！唔係啊，我準時啊，冇遲到啊。係啊，有冇錯到啊？早晨啊 ，Konnichiwa！我哋今日第3日啦，約咗8點鐘去超市食早餐，而家等我嘅導遊出嚟。特別報告，特別報告，導遊出沒了。我哋而家行去豐川超市入早餐。食咩啊？食乜嘢都食，咩嘢食？牛包，食牛肉。飲奶奶，飲奶奶係飲咖啡。係啦，揾翻我哋個包。當年嗰個阿婆沖咖啡。唔係唔係嗰個婆啊，有一個咧，有一個咧買一杯咖啡咧，嗰個係曲奇餅嚟㗎。哦。咁最後食埋個曲奇餅啊。好，試下，睇下佢冇開。好，我哋行，好得。有冇？啊，唔覺就行到啦，到咗啦。而家嚟過啦，我哋呢度咗啦，公川超市。我知，影埋先。呢個公川超市啦，我哋終於行到過嚟。呢度係入去咧，就係呢個超市啦，就開始食早餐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。第3日第1個早餐。我哋咧今日咧好豪啊，一人食1份啊，每人3粒。啊，每人3粒差唔多，咪每人1嚿啊！第3日，第1個早餐係第1個啊，因為第3日，仲會繼續食嘅。因為第3日所以每人食3千。聽日咧第4日，食4粒。唔係啊，就係齊頭5000，你揸住先。呢個都係我哋嚟呢度嘅目標之一。哦，OK。有一支鮮奶都好飲。而家潮流好興嘅，係呢個有，因為咧佢呢個咖啡杯咧係餅乾做，飲完咧可以食埋。哦，可以咁多人排隊啦，嚇！買乜嘢啊，七哥？牛角包牛角包，買幾多個？3個，一加1個啫。一加1個係，唔係一加1個，係一 pair 1個。飽。啊，幾香喎，不過又係。嚇！呢個牛角包咧，企喺門口咧，嗰啲香味咧係咁，係咁湧出嚟，真係好香。好正。好香喎！啲牛油味好食咯，啲食。太平包，開佢片片。望一望，阿導遊好似係導遊。導遊啊，導遊。阿導遊話好食啊。都有香。係咪真係㗎？你食一啖試下。熱啊，因為熱啊辣。佢咧個質感咧好綿密，好鬆化。你唔係喺張床度冇得嗌嘅，有咁嘅感覺。個包有個感覺，個口係咩包嚟啊？搞住，唔係啊啲。哇！阿七哥使錢真係好爽喎。
係咁俾錢，係咁俾錢，我中意呢個動作喎。我淨係帶咗錢嚟嘅。食咗機，你唔知點我？啊！緊啦，哇！飛陀包，飛陀包啊！爭個牛字。哇！正。咁嗌真係死啊！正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可以啊，熱辣辣。點啊？哇！正正。上次咧，我哋嚟食過呢個，阿 Jason 都有嚟。但係咧，我哋2年前咧，我都肯定記得，我哋每樣嘢係每人一個。今次真係慘啊！因為每次都係2個人一個。因為經濟不景啊。係啊，香港唔係經濟不景，係你哋呢班窮鬼啊，同下次唔好同呢班窮人，我哋同阿強哥嚟係每人一個㗎嘛。呢啲人啊，都冇嚟啊！呢啲矮仔啊，2人一個，香港冇嚟嘛？係你2個唔難先響嘅啫。而家咧，我哋又轉咗司機位啦。喂，你哋好擔心，輪到我哋7個揸車，拍手掌，你睇下個個獎啊！你哋個個驚到。係啊，你開始掹住唔知點。買嘈佢，唔好嘈佢，唔好嘈佢，我7個揸車，係大家冷靜啲啊！唔好嘈佢，過咗你驚？唔好嘈佢。唔係啊，過咗啦，過咗啦。睇住睇住。過咗。過咗，係靠左手。直去個臂力唔使咁大力嘅，慢慢嚟。係師傅。你錯親我啊嘛，係對唔住錯親我都冇所謂。明啦。知啦，我琴日動完房，唔知有冇懷胎噶嘛？亂咁錯。咁咪係啦，慢慢嚟啊！你唔睇住個大都睇住我個細啊！攞嚟得子，好難得嘅，知唔知啊？如果係咧，我明年請你嚟呢度再玩一次。你快啲復大佢啊！明年有一次免費旅行啊！我 B B 1歲啊，啱歲啊，買佢嚟啊，細啫。啱出世咋？滿月嘅應該都有啲問題喎。嚟呢度擺滿月酒啊？你可以滿月。未轉噶嘛？你知，慢慢嚟，定。大把揸車唔緊要，慢慢嚟得噶啦。一個字，要定。即係呢但係我哋可以轉280米。係啦。我已經冇晒自信心啦，我以後都唔揸車噶啦。9分鐘啫，但係我你又唔揸車？成家人唔係咁樣踩我，放低佢當車神家，幾驚啊！唔係啊，好準時啊，冇遲到啊。係啊，有冇錯到啊？有冇錯？我梗係冇錯到啦，但係咁嘥我。好準時啊！冇錯，係入咗去單程路。冇錯，我話冇錯就冇錯。最得人哋有4個人啊，俾乜停咗係咁當我唔識嘢咁向左啊，向右啊。呢度咧，飛陀之里民族村，大人700 yen，佢哋有冇65歲？冇喎，冇喎，冇 discount，有折價優惠喎。係20人以上有。好啦，好啦，入場啦。一場。其實真係同白村有差。係喎，呢度真係好靚喎。因為近距離啲啊呢度。係啊，你可以喺呢度好多。嗰度影，直情喺門口影相啊，入咗去坐喺度影相啊都可以嘅。係啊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哋我會影呢個團體相。啊，影呢個團體相好過啦。嗱，呢個位好靚，呢個位都好靚啊。今係13號。阿偉你有冇啊？阿偉。 13係啊13。呢度好靚真係。中文咋？佢睇英文點解㗎。睇埋咧影咯？係咪上次嫌我哋團費唔夠？錯。所以唔帶我哋嚟。你係導遊費。呢題唔係咁問題啊，係因為咧當時你年少啊，不過咧我驚你哋係咯嚟到咧入咗間房度搞嘢咧，我又控制唔到你哋，所以我盡量等你年紀大啲啦，冇乜能力嗰陣時咧帶你哋嚟啦，明白啊？喂，呢個望咩㗎？飛陀山脈喎。嗱，真係一個位嚟。原來呢個湖咧，建於1931年，面積至3000
1300平方米，池深5米。最初咧，呢個湖咧就起嚟咧，就俾呢度附近嘅人係供水飲嘅。好靚呢度，呢個細細地真係好靚。我哋呢個咧飛陀之里咧就完啦，而家咧我哋揸翻9分鐘車翻落去翻呢個高山，你肯定係超市嗰度食午餐。好啦，我哋行啦。天哥揸就肯定9分鐘。拜拜。咧我哋咧揾嚟揾去又話揾唔翻啲嘢，又求其食呢間鄉土料理飛陀牛石燒。餐牌就喺呢度啦。喂，阿星哥可唔可以介紹你個餐係咩餐啊？嗰個係燒牛肉窩蛋燒梅飯。聽個窩蛋。哇！就係呢個窩蛋，好正喎。你唔怕膽固醇啊？唔怕嘅，捱到翻去先慢慢搞啦。有啲慳添，咁都唔知翻去先講。叫親都咁豐富嘅，冇得頂啊你！冇得頂啊！冇得頂啊！應該爭你嗰個20蚊啫喎。係咩？好靚喎，好似幾有儀式感啊！好有儀式感。呢個面豉啊，好靚，用埋個面豉啊。好靚呢個。幾多錢啊？呢個一次千幾蚊啫嘛。咁平？係千幾蚊啫。1.6㗎。哦，好靚啊！飛陀呢啲叫飛陀牛啊，正。你呢個咪一樣。哇！我呢個都靚嘅喎。會豐富啲喎，有蛋嘅。睇住你個仲靚啲喎。係啊。我想問我呢隻蛋係咪要倒落去啊？梗唔係啦。倒落啲飯度。你中意點食都得㗎嘛？中意點食都得。你隻蛋應該拎過嚟呢度。你發一發佢嘅蛋攞嚟斬嚟食。冇。好正啊！我呢個都好正。你試先開餐。我幫你嗌。呀，啱啱袋咗散豬腸袋啊！買嘢。加埋幾錢啊？1萬幾喎，唔多喎。因為唔係貴喎。3000蚊到啦。又唔係貴喎。13000円。特別報告，行下唔見咗阿偉爺，蕩失咗路，點算？而家就冇地方好去啦。呢啲唔係地方，冇地方去啊！去緊啊呢個導遊咧，咩導遊喎？今日冇行程喎，錢就收晒啦。錢就收晒啦，又唔突咗啦，又唔肯俾啦，然後又話我冇地方去啦，我梗係用之後行嘅地方啦，咁收錢行有俾錢嘅地方啊！係呢幾個爛嘅550喎。咁大聲，要我哋鬧交添。睇條街真係冇乜人啊！我條街真係周邊人影都唔多隻啊，係咯，人影都唔多隻啊。阿偉話爺話要喺你呢度慢活，唔好咁心急。如果你係慢慢行翻去攞車，攞翻啲物品，跟住咧再走去訂今晚嘅台，食好嘢，行翻過嚟明呢一間
食飛糖牛肉，嗰間就唔去啦，嗰間就攞咗籌都冇位攞啦。咁啊嚟到呢度得幾張台就輪到我哋，呢個比較快啲，因為23年我嚟過呢度啲檔都唔錯嘅，其實 OK 嘅。咁啊過去入晒等位啦，好快到我哋噶啦。嚟啦，到啦，有位啫。都唔係等咗好耐啫，30分鐘到啦嗬。Harry 啊，叫 Harry。Harry 啊。哦。哇！你睇下，哇！你睇下，正到痹啊！哇！我呢個地道正啊！呢個同呢個都係一樣嘅啫。梗係唔正，我呢個地道正，你個正到痹。哦，正。正啊！真真，係嘛？咧加頭油我呢個油嚟嘅，我燒下個呢個豬油。哇！嗱，而家燒好啦，第一嚿飛糖牛肉啦。唔係你燒好啊！係我老婆燒好俾我食嘅。嗱，呢嚿飛糖牛肉。有冇開機啊？哇！正，有開機。飛糖牛啊！點入嚟呢個？係啊，啲飛糖。睇下我啲飛糖牛，有冇好點勁啊！嗰啲小豬翅啊！俾你睇下幾隻飛糖牛啊！正正。喺隔起呢個時候咧，真係有時間食喺邊度。哇！呢度正方方，似個磚頭咁樣啊！見到想食啊，流晒口水啊！正。點啊？O 唔 OK 啊？兩嚿我食一嚿喎，可以。你個大嚿喎，唔好爭啦！呢個2嚿，好正啊！好味啊？入口即溶啊！唔係啩？好味啊！飲杯，真係有緣晒，飲翻杯正綠啤酒，嗰個一曲氣量後，無謂再去為情咩飲醉已經醉啦？喂，你假身一得過嬲，得過嬲。呢啲叫咩啊？假情假義啊！我父親咧，呢啲叫做呃酒飲。唔係我父親咧係007，記得喎。你嚟啊！你睇我，又攞出嚟，你冇，今晚見到007啊，我又冇飲。你唔好亂攞啲嘢出嚟啊！之後咧就會話亂咁攞啲嘢出嚟。係啊，唔好愛牛啦。食夠食厭啦喺江山啊！係啊，夠啦，唔好再食牛。江山最後一餐嘅牛宴，係啦。聽日唔好叫漢堡包啊！都係有牛啊！食魚柳包。食魚柳包啊！食魚柳包好啦，夠啦要。而家我哋走人翻去今日嘅行。係啦。聽朝早再見啦，拜拜。今日我哋行程完畢啦，明天再見。拜拜。多謝收睇，請多多支持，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。如果有新片就即刻通知你哋，多謝晒。